等我教大家一招去旅行嘅絕招啦，就好似我咁成個痴漢咁，係咁 DM 啲當地嘅 KOL 啊、Vlogger 咁咯。然之後再成個痴漢咁約佢哋出嚟咯。你話你拍 Vlog 得噶？咁我 DM 咗有個叫咩 Secret Hanoi 嘅 page 啦。咁我其實都 DM 咗幾個，不過得佢肯出嚟啊。咁我痴漢嚟噶嘛，咁梗係問佢最中意食嘅係咩啦。咁佢就帶咗去一間佢最中意食嘅牛河，咁咪揾到啲好嘢食咯。同埋呢個痴漢識約 local，其實 turn out 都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。咁佢仲帶咗去食一間咩第一間嘅 Egg Coffee 啦。咁啊都幾有 feel。我仲好似拍拖咁樣問佢，你可唔可以帶我去一個你最有 feel 嘅地方啊？咁佢就帶咗去佢以前學校附近咁樣啦。咁我啊諗住可以探險咁偷偷地咁闖入去，點知啊俾個 secure 閘撚住我哋。咁但係約個 local 出嚟咁樣傾偈，其實都係一件幾有趣嘅事。原來佢以前喺英國讀書，就返嚟搞嗰檔呢啲炒麵咯。屌，我仲爭啲可以上去佢個 friend 嗰個紙飲管廠嗰度挑機，不過夾唔到時間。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去旅行都不妨好似我咁成個痴漢咁樣 DM 啲人。下次等我 DM 啲妹豬先。